OK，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嘅 video 我就係3月份嘅淘寶開箱啦。咁其實係主要係日常，有啲係日常嘢嘅。咁我就逐一介紹。呢啲其實本身已經拆咗嗰啲紙箱嘅，因為方便啲唔使壓位啊嘛。咁我就因為我遲啲會去旅行啦，咁我驚我啲寵物咧就唔夠水飲，因為我去1個星期，咁所以我就淘咗一個飲水盤啦。佢哋可以1星期唔食嘢嘅，但係佢哋一定會飲水，所以我買咗大少少嘅飲水盤俾佢，不過係冇 expect 咁大嘅。但係都係同一間鋪嘅上次嗰個飲水兜。咁我有3隻寵物狗公，就買咗3個啦。係啊，就買咗3個。另外咧，我就買咗個因為我而家個銀包咧係其實某程度上係一個手帳簿嚟嘅，其實可以寫嘢嘅，咁佢就要箍住嘅。咁我就買咗個哈利波特嗰個被套啦，被帶啦，係啦，所以就今日到貨係啦。跟住我就買咗個盲盒，但係佢贈品超靚咯，就呢個嚟嘅贈品嚟嘅。咁我陣間先再拆啦。咁我呢個就係我嘅盲盒。咁佢就有好多個款嘅，其實我中咩都冇所謂，最緊要得意就得。因為我呢個我第一次買，所以就買一盒嚟玩下先。如果 OK 嘅先再復牌。咁佢係公仔嚟嘅，我應該係知邊個。係我想要嘅其中一款，不過佢張卡就砸到爛晒咯。哇！好似係哇係公仔嚟嘅喎，鎖匙扣嚟。即係做我衰嘅陣時。呢個係我第一想要，呢個係我第一想要啦。呢個係我第2想要嘅，咁好彩我中到我想要。咁另外我就又係唔睇清楚個內容，就係買咗一個替身，即係雙面膠紙機嘅點心，就買咗一個5個幾銀仔，冇睇清楚。咁跟住呢個就係我喺商店買翻嚟嘅，呢個就係記錄睡覺時間啦。係啊，呢個就係 A7 size，呢個就係記錄我飲咖啡嘅情況啦。係啦，咁佢就有贈品嚟，但係我唔知佢呢個贈品應該係 memo 紙嚟嘅，就係 tracker 嚟嘅。係啦，咁大家如果鍾意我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bye。